大家好，我係 Ray， 今集介紹曼谷核心區項目，大家熟悉嘅龐蓬步行 Emporium 大商場。今日嚟到 Noble 發展商介紹一個全新樓花項目 Noble Emerse 龐蓬項目嘅優點，我暫時睇到4點啦。第一點，項目個位置咧係喺曼谷嘅市中心核心區龐蓬，即係步行可以去到 Emporium、M Quartier 同埋 M Square 嘅。第二點，項目嗰個位置咧正係貼住 Sukhumvit，唔需要入巷，非常方便。第三點，項目步行去 BTS 站龐蓬咧只需要4分鐘。第四點會係樓價啦，同區嚟講嘅新盤今集係最經濟嘅。我哋一陣咧會睇3個嘅示範單位啦。第一個示範單位會係1房嘅單位，31平方米；第二個示範單位會係73平方米，2房2廁嘅；第三個示範單位99平方米，3房2廁，一個 powder room。個街拍咧，我會去項目嘅現場啦，暫時都仲係排屋嚟嘅，仲未拆嘅。我嘗試行過去 BTS 龐蓬亦都行上去 BTS 平台，上邊咧已經係商場 Emporium、M Quartier 噶啦。我先放一啲基本資料上熒光幕，其他細節咧我哋慢慢再講。我哋出發。第一個示範單位我哋睇31平方米1房嘅單位嚟嘅，咁支領高度咧最高點咧會係2.75米。項目嘅價錢咧已經係包咗大部分嘅入場櫃噶啦，我哋慢慢再睇大門入嚟啦。咁左手邊咧會係一個鞋櫃啦，個鞋櫃會係大致上咁樣啦，有個位可以放嘢啦，上邊亦都有個櫃可以放嘢嘅，咁我哋再睇左手邊啦。咁左手邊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。做到一個 L 字形嘅台面啦，上下櫥櫃啦，咁雪櫃都係已經係包咗噶啦，呢個係隱藏式嘅雪櫃，上下嘅。咁除咗頭先所講嘅入場櫃之外咧，佢好多嘢都會包咗啦。咁譬如呢個 oven 啦，呢個焗爐咧佢都亦都包咗啦。咁台面就人工石嘅台面啦，呢度咧會係放到一張2人嘅餐台啦，2張椅啦，都還可以啦，嗰個通道係啦。咁仲有一樣咧，佢送埋啦，佢洗衣機佢亦都配備埋嘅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呢邊咧，呢邊係一個睇電視嘅空間啦，個空間係闊落嘅，睇電視嘅空間闊落嘅，2人嘅梳化啦。電視嘅距離都算係遠㗎啦，仲可以買大啲嘅電視都仲可以。咁我哋呢邊咧會係露台啦。咁個露台佢個長度係可以嘅，長度係夠嘅。咁但係嗰個深度咧，頭先我度過咧，大約60 cm 度啦，60 cm 度啦。咁我哋呢邊咧有所有 compressor 咧會放晒喺入邊㗎啦。咁呢度有道遮醜門，係啦。咁會係落地玻璃啦，咁我哋睇睇睡房啦。咁睡房入嚟咧會係一個5尺床啦，放到一張5尺床啦，2隻嘅床頭櫃啦，3邊落床輕鬆嘅，窗亦都夠大啦，採光 OK 嘅。2幅嘅衣櫃，趟門嘅，咁嗰個衣櫃咧已經係樓價已經係包咗啦。頭先所講所有嘅入場櫃都已經係包咗噶啦，2幅嘅。仲有冷氣咧會係隱藏式啦，
咁比較美觀一啲。咁洗手間啦，咁洗手間有兩隻門啦，一隻門就睡房啦，一隻門就係出翻去廳啦。咁嗰個洗手間都係闊落嘅，配備咗日式坐廁，有鏡櫃，亦都配備埋㗎啦。洗手盆下邊咧，亦都有櫃。交樓標準咧，個洗手間咧會係同示範單位係一模一樣㗎啦，係啦，幾靚啊！第二個示範單位會接近73平方米嘅2房2廁嘅單位，咁我哋大門入嚟咧，呢個通道咧非常之闊落嘅，係啦，咁同埋咧我右手邊咧會係有一排櫃啦，咁呢有3隻門嘅，咁呢隻門咧會係放咗洗衣機嘅位置會喺呢度啦，咁可以做一個有啲層架啦，咁方便洗衫啊、摺衫啊喺呢度啦，咁呢一邊咧，咁呢一邊係一個儲物空間啦，咁我哋再入嚟啦，咁呢度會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啦，咁一個 U 字形嘅台面啦，亦都包住焗爐啦，咁隱藏式雪櫃啦，同頭先嗰個單位係一模一樣㗎啦，咁呢個係2房嘅單位啦，個星盤咧係有兩邊嘅，左右嘅，係啦，電磁爐頭先嗰個係2個頭啦，咁呢個會係4個頭啦，係啦，咁抽油煙機啦，咁當然櫥櫃嘅儲物空間係比較多啲㗎啦。咁台面空間都多嘅，咁仲有一個電掣啦，咁可以升上嚟啦。咁頭先啲 sales 都特別同我講嘅，咁升咗上嚟之後咧就可以插電啦。好啦，咁呢邊咧，鞋櫃會放咗喺呢邊。咁呢啲日常櫃都已經係包咗㗎啦，係啦。咁呢度會係佢呢度有個功能啦，可以轉嘅。咁但係呢個功能係冇嘅，交樓標準。咁到時會係一啲層架啦，放鞋咁嘅啦。跟住我哋呢邊咧就係一個食飯嘅空間啦。咁呢個空間放到一張4人嘅餐台啦，4張椅啦，行所有嘅通道咧都係闊落嘅，你見到都闊落嘅，闊落，咁同埋呢張餐台咧都係已經係比較長噶啦，唔係一啲4人餐台比較短嘅餐台啦，咁我哋呢邊咧會係一個睇電視嘅空間啦，睇電視嘅空間啦，咁呢張梳化咧都算係比較大嘅啦，比較大嘅。咁仲可以放到一張茶几啦，圓形嘅茶几啦。咁你見我行嘅係輕鬆嘅。咁睇電視嘅空間。咁出邊露台嚟㗎啦。露台都係闊落嘅，夠長嘅。但係個深度咧可能比較窄啲，好似頭先嗰個1房單位咁，大約60 cm 度啦，嗰個深度。一樣落地玻璃啦。咁我哋睇睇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呢度都闊落嘅，都係闊落嘅。咁呢度放到一張嘅6尺床啦，3邊落床係可以嘅。咁2隻床頭櫃咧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呢邊咧會係放到一張梳妝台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放到一個唔係話太深嘅電視櫃都可以。你見我行都係，亦都輕鬆嘅，係啦。咁出邊咧會係一個露台啦，亦都係露台啦。個尺寸深度同頭先廳嗰個露台咧係一模一樣噶啦。咁呢個咧2房2廁嘅單位咧，多數係一個corner unit 啦。咁呢度係有一個位咧，可以俾你做梳化啦。而家做個梳化啦，咁你亦都可以做一張工作台咧，都可以啦。
咁呢度咧會係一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咁有趟門嘅，左右都係可以掛衫啦、放衫嘅地方。呢度空間都係大嘅，都係大嘅。咁我哋入嚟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會係一個企缸啦。呢個台面闊嘅，鏡櫃樓架包埋㗎啦。下邊亦都有櫃啦，洗手盆下邊亦都有櫃啦。日式坐廁，洗手間咧亦都有露台，夠光猛嘅，唔會話所謂嘅黑廁。咁我哋出返廳，行過去對面咧，客房。客房呢度放到一張5尺床啦，2隻嘅床頭櫃可以啦，3邊落床都係輕鬆嘅，亦都可以放到電視櫃啦。咁個電視櫃就唔會話太深嘅。後邊咧亦都係有一個露台嘅，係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做一張梳化啦，或者睇下自己到時點樣 design 啦，可能放到一張嘅工作台喺度啦，放到一個衣櫃啦，同頭先嗰隻衣櫃同一房嗰個衣櫃咧差唔多尺寸噶啦，會係一個客廁。咁客廁同頭先一房嗰個尺寸，我相信都係一樣噶啦，冇咩特別。咁我哋睇睇個廳啦。第3個示範單位99平方米，3房2廁加一個 powder room， 司令高度咧亦都係2.75米。咁我哋大門入嚟咧會係一排鞋櫃啦，咁成排都係鞋櫃嚟㗎啦。咁呢度亦都可以放嘢啦，咁上面一個吊櫃咁樣啦。咁呢個咧亦都係鞋櫃嚟嘅。呢個鞋櫃都深喎，都深，亦都有一個位咧可以放吸塵機啦，同埋有埋電掣添，方便叉電，係啦。我行一次俾你睇啊，個廳係個食飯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大嘅，咁放到一張6個人嘅餐台啦，6張椅咧基本上可以放埋頭尾咧，基本上可以8個人坐都得㗎啦。我下一次俾你睇，非常輕鬆。咁我後邊咧，呢個係放洗衣機嘅位置啦。咁洗衣機頭先所講咧，都已經係包咗啦。個空間都係非常之夠嘅。咁上邊可以放嘢啦，啲層架咁樣啦。咁廚房亦都非常大，99平方米，一個 L 字形嘅台面啦。呢個咧3房咧，佢係有4門嘅雪櫃嘅。同埋呢個3房咧，亦都配埋呢個入牆嘅微波爐啦、焗爐啦，佢亦都有埋啦。4個頭嘅電磁爐，亦都係雙星盤，上下櫥櫃嘅，佢收納空間係足夠㗎啦。呢個睇下空間大嘅，咁呢度咧會係一個睇電視嘅空間啦，闊落嘅，一定闊落呢個。露台會喺出邊啦，個廳咧會有3隻門，3隻門嘅。露台同頭先嗰啲差唔多噶啦，都差唔多噶啦。
哋睇睇主人房先。主人房空間大喎，大喎。咁呢度咧佢做咗一排櫃啦，咁衣櫃嚟嘅。呢度亦都係有一個梳妝台啦，咁塊鏡亦都包咗啦。呢度亦都有一個衣櫃啦。個衣櫃嘅嗰個儲物空間咧係多嘅。咁有1道門、2道門、3道門、4道門，有5道門啦。擺衫嘅地方啦。咁主人房咧放到一張6尺床啦，左右嘅床頭櫃可以嘅，3邊落床輕鬆嘅。咁呢度仲可以放到一張窄啲嘅電視櫃啦。咁而家放到一個 TV 喺度咯。後邊會係露台啦，個露台窗都大喎。個窗係咁大嘅，成幅牆咁樣噶啦。咁露台咯。露台都係正常噶啦，同頭先嗰啲露台差唔多噶啦。咁我哋入嚟套廁睇睇啦。呢個套廁個空間大喎，大喎。咁有2個洗手盆啦，鏡櫃啦，包咗啦。下邊亦都會有櫃嘅。咁日式坐廁啦，個空間大嘅。咁後邊咧會係一個企缸啦，個企缸空間都係大嘅，都係大嘅，企2個人都 OK 啦。咁企缸之餘咧會有一個浸缸嘅，會喺呢度。個浸缸咧大約係1個人到啦，唔算話太大噶啦，唔係嗰美式浸缸係啦。咁睇埋對面啦。咁本身梳化後邊呢個空間咧係一個房嚟嘅，咁佢而家咧就剝咗埲牆啦，咁做咗一個工作嘅空間啦。個空間都係大嘅，夠放一張5尺床啊、衣櫃啊都冇問題。相信5尺床都可以嘅。咁會有窗添。當然有窗啦，房啦。咁呢度會係一個 powder room。有座廁，有洗手盆嘅，鏡櫃亦都有啦。咁呢度會係客房啦。呢個客房咧都放咗一張6尺床啦。咁2隻床頭櫃啦，可以啦。3邊落床亦都係輕鬆啦。電視櫃啦，咁電視櫃佢唔包嘅，係啦。後邊咧都係露台嚟㗎啦。個露台都同頭先嗰啲露台差唔多咯，冇咩特別啦。咁我哋呢邊啦，咁2隻門衣櫃咧會放喺呢度咯。咁衣櫃頭先都講咗噶啦，已經係包咗啦。2隻衣櫃啦。咁我哋睇埋最後啦。睇埋客廁，個客廁都大嘅，空間都夠嘅，星盤啦、鏡櫃啦，咁呢度仲有一啲做咗一啲層架咧，俾你放嘢都方便。咁呢度仲亦都有一個凹位，係啦，個座廁咁樣啦，企缸亦都有浸缸嘅，都大嘅空間，99平3房可以啊。
而家身處喺 Noble Amherst 龐碰呢個項目將會發展嘅位置啦。咁正確嘅位置咧，大致上會係喺Sukhumvit 30街。咁呢個 corner 位嚟嘅。呢個 corner 位嚟嘅。咁我項目基本上嗰個出入口咧，會係喺呢一個排屋度噶啦。呢個排屋將會係拆噶啦，咁將會係變咗出入口啦。咁如果出入口嘅話咧，一出嚟咧就係Sukhumvit嘅大街嚟噶啦。咁左手邊去市中心呢個方向啦，即係龐碰嘅方向啦。呢一邊就會係去岸律嘅方向啦。咁一出到嚟咧，就已經係望到BTS 路軌噶啦。咁我嘗試行過去 BTS 站，同埋去 Emporium 個商場啦。咁我哋一齊行啦。咁呢啲都將會拆噶啦，全部拆噶啦。咁屬於 Noble 嘅項目嘅位置嚟噶啦。咁項目咧隔離咧都係一個高級抗道啦。不過呢個抗道咧就比較耐啲噶啦，已經起咗好耐，都我相信都有10年噶啦。咁佢係 AP 最高級別嘅 address 啦。咁大家望上天咧就好多市中心啦。高樓大廈一定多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只需要一直行嘅啫。咁對面都係啲商廈啦，高級抗道啦，咁亦都起緊一個高級抗道啦 ，major 嘅項目啦。咁全部都係 penthouse 嚟嘅，全部都係大單位嚟嘅。咁呢一棟就係UOB 大廈啦。咁起咗冇幾年嘅啫。而家係龐碰嘅地標嚟㗎啦。UOB 嘅總部。龐碰 BTS。咁大約行4分鐘左右啦，就可以去到 BTS 站龐碰啦。咁呢個會係可以上去，已經係平台嚟啦。呢度上去咧就已經係BTS 龐碰平台啦。咁我哋再行前少少咧，仲有一條樓梯嘅。咁如果喺龐碰 BTS 站呢個出入口咧上去嘅話咧，就已經係 Emporium、M Quartier 嘅大商場㗎啦。我哋上去啊！我而家上到嚟平台啦。個平台咧，我左手邊咧係已經係 Emporium 嚟㗎啦。咁入去已經係商場啦。咁呢個平台咧，右手邊咧就已經係 M Quartier 啦。我相信呢個站咧，好多人都認識㗎啦。再向前行咧，就可以駁到去另一個商場，叫做 Emsavia。咁呢個商場，我相信都好多人認識㗎啦。呢3個商場都係啦。咁基本上市中心都冇乜嘢好拍㗎啦。咁我街拍咧，我暫時拍到呢度啦。講講 Noble Amherst 龐碰 Noble 發展商最新樓花項目，剛剛開賣大約1個星期。項目2030年 Q2 或者 Q3 完成。項目位於龐碰地段，正喺Sukhumvit大街，步行大約4分鐘 BTS 站龐碰。BTS 站平台連接3大商場 Emporium、M Quartier、Emsavia， 真正市中心生活。行去名店仲近過71。喺片頭就開始強調，項目正貼Sukhumvit大街，唔需要入行嘅。點解強調？項目核心區 BTS 兩旁土地有限，取地難，唔單止發展商想取地，其他商業、酒店、大戶咧都希望落戶Sukhumvit，所以龐碰商業地標 UOB 大廈、最新商場 Emsavia 都係貼大街。沿住Sukhumvit市中心兩旁都有唔少大家熟悉嘅酒店品牌 JW Marriott、Sheraton、Hilton、Intercon， 就連而家興建中 Conrad 酒店正喺 Emsavia 商場旁邊貼Sukhumvit。發展商起抗道都需要爭地，正貼Sukhumvit嘅土地咧，往往都係珍貴嘅。項目方向都係以 super luxury 為主。
例如 BTS 站趟羅旁邊 Residence 38、Scope 趟羅都係高級或者 Penthouse 形式發售。加上近期 SC剛推出嘅項目 Still 都係以高端大單位推售。再講遠少少，今集 Noble Hermès 隔離嘅 The Address 28，16年前 AP 都以最高端嘅品牌 The Address 落戶，唔難理解。市中心貼屬紅 REIT，土地珍貴之餘咧，亦都顯示發展商對呢一類嘅土地咧地段價值最大化。講返項目本身，高端規格要素有嘅，伙數少，只有358伙，基本每層8伙，高層更少。4部 lift 服務358伙。效率高，單位隱藏式冷氣、隱藏式雪櫃，美觀。3房單位配有浴缸，享受用品。落地玻璃，90% 泊車比率，吻合高端規格。有客戶問兩個景觀問題：第一，隔離 The Address 大廈會唔會遮擋景觀 ？Noble Hermès 喺 The Address 後面興建，唔會有面對面遮擋嘅問題。第二，7樓部分向車場嘅單位咧，景觀會唔會俾車場阻擋？唔會嘅。車場有9層，但係總高度咧係低於住宅大廈嘅5樓。最後樓價250K 每平方起，比起附近其他現樓或者樓花嘅都平一截嘅。咁當然其他項目咧都係屬於 super luxury， 豪華程度的確有分別。我自己都睇過唔少 Noble 嘅項目，甚至乎我自己都有幫襯，發覺 Noble 並唔係追求 super 或者 ultra luxury 嘅規格，感覺 Noble 主要追求經濟實惠。買家容易接受、推貨快、資金回籠快嘅策略，好似2年前 Noble 推出 The Embassy Wireless 嘅項目，一樣核心地區，當時樓花價錢一樣吸引嘅，咁外國額都已經賣晒㗎啦，所以每核心地段見 Noble 有新盤咧，都吸引唔少投資或者想喺核心地段置業嘅買家。好啦，今集講到呢度，希望大家鍾意，歡迎 subscribe 俾 like，多多支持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